哋俾人 downgrade 咗，因為隻機唔可以俾 BB 一齊坐喺 business class， 所以我哋有一位就被 downgrade 咗。名義上係我，實際上就係爸爸同埋 BB 被 downgrade 啦。一陣間爸爸就同 BB 二人世界喺經濟艙，高空子，高空子。媽咪就喺商務艙瞓喺度先。呢個係我哋今次喺日本租嘅車 ，BB 已經喺車裏邊等待啦。而家出緊車車，係喎。我哋而家前往第一個目的地就係當期補給，然後就去民宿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嘅活動就差唔多啦。我哋第一個去嘅地方係當期踩屎拖鞋。嚟到民宿嘅第一餐，而家係日本時間10點鐘。呢個係咩嚟㗎，爸爸？粥仔配呢個魚鬆嘅物，係俾阿 B 嘅。好啦，爸爸餵 BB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食當期買嘅東西。呢個茄係超級好食。其實佢咁樣歪頭，其實係咪喺個電話嘅側邊想望我個樣？因為我影佢嘅時候係遮住咗我個樣㗎。係啊。你睇，你睇下。Cheers！ 嚟睇下個杯仔喎。即係爸爸成日睇。邊食 BB 飯？爸爸而家初上臘狗。即係將所有嘅倒入。然後媽媽就食牛肉飯。而家試下食一粒。佢成個飯都已經係溶嚟㗎，所以咧，佢啲紫菜有少少長，但都 OK。係，因為紫菜會溶嘅啫嘛，所以係好 BB。我哋而家喺邊啊？去間牧場。雀仔咧，係咪兔仔咯？阿豬話：我要食，咩啊？係咪啊？媽媽，你睇下你隔離，做咩見到爺爺嘅嘛？爺爺。佢笑啊，定係做咩啊？佢唔知發生咩事，咪但係真係幾恐怖嘅，好似。迷你豬望緊迷你豬。唔中意啊！多謝你嘗試啊！好似殺粥啊！我哋拎咗一個係類似鹿餅嘅東西。其實我覺得個樣係咪好似小飯啊？哇！你小心啊，唔好跑啊，豬仔！呢個就係你媽媽啦。阿媽好似拍緊蚊咁。佢哋係羊羊嚟㗎。俾人食啊！我 thank you。哎呀，你第一次餵媽媽。嗱，
隻成功為咗樣嘢。好似笑銀，哇哇跳上。講埋先啊！佢係呢一度嘅山椒牌去做暴風，你又知佢講手會啃啊嘛，驚驚嘅意思咯。即係其實係咪咁樣啊？你望住我，驚驚，快啲啦！驚驚，好大啊，馬咁大嘅咩？所以你唔可以咁樣嘅。所以嗰啲碼頭叫碼頭。好驚啊！其實。Hello， 媽媽叫做你媽媽。佢哋好緊你呼吸啦。好啦。佢要拖住啊！佢又唔係唔敢掂喎，佢係唔想自己掂。我哋而家做緊咩？我哋而家排隊要擠牛奶。Last one. Thank you. 咁難食飲個月。我唔想知啊。Last one 咯。有冇睇到啊你？好肥咯，點樣？真係啊？肥到邊度啊？好正喎！佢啲奶，好香啊！上次我練嗰個拉頭比較乾，呢個拉頭好潤，鮮潤。成功打卡無印買咗一支，唔知香港有冇嘅3色擦原子筆。拜拜，全球最大嘅無印。眼瞓喎。剣とお金をお取りください。Thank you。幽默啲地佢揾咁香嘅，因為佢每一個都有紙巾抹㗎，所以就消毒劑咁味道。BB 你有冇望到出面啊？同款髮型喎，你兩個。我哋一齊並頭，並頭，並頭。有人撞爆咗個頭。誒，唔好拗啊！啱啦，我知你好攰。咁你。